浸會大學有學生不滿普通話豁免試安排，走入語文中心抗議嘅風波持續。校方早前決定將2名學生即時停課，接受紀律聆訊。內地環球時報發表評論員文章，批評事件係香港部分人嘅本土思潮侵蝕校園，導致學生對學普通話產生抵觸嘅情緒。文章又提到，內地唔少人對今次嘅事件感到好憤怒同埋遺憾，覺得如今一啲好鬧事嘅香港青年視野太窄，本事亦都好一般，欠缺競爭力。被停課之一嘅浸大學生會會長劉子琪喺電台節目上強調，行動並唔係要反對學習普通話，而係希望可以俾學生自行選擇。我希望喺呢度講嘅係，其實我哋從來都冇對學習普通話呢件事係有反感，甚至其實好多同學都話，其實佢哋就算冇畢業要求，佢哋都會願意去 take 普通話呢個 course。我哋亦都冇反對過我哋浸大係要有普通話 course。我哋反對嘅係點解你要強迫所有同學都要學呢一種語言？即係嗰個必要性喺邊呢？學多一種語言當然好啦，咁學多一種咩語言？點解你要限我哋呢？由教職員選舉產生嘅校董黃海峰亦都話，認為不宜將事件政治化，應該聚焦喺學生紀律問題去處理。我覺得係要拆翻開嚟睇嘅，即係學生嘅行為還學生嘅行為，佢哋要爭取嘅校正還爭取嘅校正，即係我哋唔好將兩件事擺埋一齊，唔好將呢件事政治化，我哋淨係將佢視為一種學生嘅紀律問題去處理就得啦，即係唔好喺度上綱上線。佢又提到，事後接觸當時在場嘅老師，對方表示感到威嚇同侮辱，憶述事件嘅時候亦都有喊。但係對於係咪要即時引用紀律程序懲處學生，佢對於呢個做法有保留。我哋要對學生有最大嘅寬容，係啦，最大寬容。如果係即係有其他 option 嘅情況下，即係咪一定要用到呢條例呢？我有保留嘅呢度。俾我呢，我都未必會真係用到，因為我會咧比較 prefer 係。即係走完晒所有程序啦，先有確實有呢啲刑罰。佢又建議學生代表應該當面向受影響嘅老師道歉。佢同時正收集教職員支持受影響老師嘅聯署，至今已經收到過100人嘅參與。Live TV 記者陳文勇報道。